Hello，如果你嚟到西安，咁就唔好錯過金鐘樓隔離嘅小食街啦。行咗咁耐，終於揾到一間啱口味嘅，呢個係豬踭肉夾饃，睇下。哇！佢係豬踭整出嚟㗎，肥瘦相間咯。呢度就係鐘樓隔離嘅鐘樓小區，呢度簡直係吃貨嘅天堂啊！人均30蚊就可以食到扶住長走啊！呢個肉夾饃咧係用原隻嘅豬踭整成㗎，佢嘅外皮咧係非常之酥脆，完全唔係預製菜，淋埋啲汁落去真係超正啊！五拍有自可，一拍火鳩咗。你有冇見過啲人一路食一路跌嘢啊？你要食到成個嘴都係。一路等一路噴。哇！呢啲叫偷食抹嘴。喂，謝霆鋒都係咁樣紅㗎咋？喺鐘樓附近仲有好多小姐姐喺度擺拍，你睇佢哋換咗衫之後，超級出片咯！西安鐘樓同埋附近嘅美食街，真係歷史加美食雙重暴擊啊！總之你嚟一次你就會愛上。你睇呢條小食街，行唔到盡頭咁滯啊！睇到我都覺得眼花繚亂啊！呢個鐘樓小區嘅嘢食呢，好多都係西安本地人嘅最愛，而且好多都係開咗幾十年嘅老字號添啊！日頭登樓睇古城風貌，傍晚就行過嚟呢度掃街，呢種體驗西安先有㗎咋。鐘樓附近嘅小食街，連西安本地人都係由細食到大㗎，非常值得一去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